咁其實喺之前嘅影片咧都提過，就係點樣報稅嘅。咁但係其實實際上咧唔係咁簡單嘅。咁因為好多人咧都會打你哋嘅主意咧，就係賺你哋嘅錢啦。嗱，一般嚟講咧，亞馬遜就會同一啲所謂叫做運輸公司就簽服務協議啦，而由嗰啲運輸公司咧，即係嗰啲叫做 Delivery Service Partner 咧 （DSP） 咧，就揾你哋同你哋簽約。咁而嗰啲公司通常咧都會遊說大家就係話係用佢哋指定嘅會計公司咧，就幫你哋報稅嘅。咁就等你哋可以方便啊，唔使煩啊。咁其實就揾笨嘅。咁原因點解咧？嗱，第一點嚟講咧就係嗰啲公司會無謂為咧幫你登記 VAT。嗱，如果大家記得嘅話，其實咧喺英國嚟講咧，要你嗰個收入連續12個月係超過9萬磅左右啦，咁先至係需要登記 VAT 嘅。如果唔高過嘅話，其實你係唔需要咧，一定係申請做一個 VAT 嘅納稅人嘅。咁所以你咁嘅情況底下咧，根本就唔需要話揾到間公司咧幫你哋係去做一個申請啦。而佢哋嘅收費嚟講咧，其實咧就係一般咧，就話每一個禮拜出糧俾你哋嘅時候咧，就會扣大概係15磅啦。咁但係諗真啲啦，因為其實佢哋除咗係咧一年最後咧幫你哋填你哋所謂嘅叫 self-assessment return 之外咧，其實每個季度咧幫你哋填嗰啲所謂 VAT return 根本冇需要嘅，所以淨係單純嘅服務緊你一年報一次稅嘅話咧，咁呢個收費其實係過高嘅。咁遇見嘅情況嘅話，大家應該點做啦？其實咧，填所謂叫 self-assessment return 就唔會係一個難嘅事，只係煩啲嘅啫。咁所以大家咧其實最緊要第一樣咧就係話，首先咧就係同翻嗰間公司講翻咧，就係要炒咗個會計公司啦。咁但係當然咧一定要記得咧，就係要嗰間公司幫你做翻一個 VAT 登記嘅取消啦，同埋包括埋咧幫你哋咧交埋咧最後一期嘅所謂 VAT return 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原來嗰間會計公司另外仲收錢嘅有成嘅話咧，你可以留言俾我啦，咁等我睇下點樣條片教大家做呢兩樣嘢啦。OK，咁自己做又點啦？點樣填一個 self-assessment return 啦？嗱，其實咧就譬如阿小魚巴咧，佢嗰個 YouTube 咧都非常之詳細地一講咧，就係點樣填一個 self-assessment return。咁所以大家其實跟住嚟做咧，就應該唔會話係難嘅。好，不過我只係喺一度咧提翻大家，當你哋每一個禮拜咧收到嗰啲所謂糧單嘅話，其實你只要係集中睇嗰幾個數字咧，掌握咗之後，你就可以填落去嗰份self-assessment return 啦，所以就唔會話有一個難度嘅。通常你哋嗰個糧單第一部分咧就會係列低翻你哋邊一日做咗嘢啊，每日收咗錢啊，咁我哋稱之為一個叫做A 啦嚇。跟住下一 part 咧，通常就話會有一啲所謂 additional 嘅收入，譬如嗰啲獎金啊，又或者唔知點解會有啲扣錢啦，咁啊 B 啊同埋 C 啦。咁最後另外一筆扣錢咧就係咧通常因為如果你係幫一啲 DSP 做，而你係用佢嘅車嘅話咧，咁要另外一筆咧就係租車錢啦，咁我哋稱之為 D 啦。嗱，其實咧喺掌握咗一個 A、B、C、D 之後咧，你好簡單就知道，你報稅嚟講咧收入咧就係 A 加 B，而你嘅支出就係 C 加 D，兩者之剩翻咧就係你個利潤啦。咁其實一個利潤嚟講咧，每一期糧你就係會係收到呢一筆錢，係作為你嘅收入啦。係入咗攞你銀行嘅，咁但係咧，仲要提一提咧，就係依個千祈就唔好攞依個所謂嘅入咗銀行嘅錢咧作為你嘅收入去報稅。稅局唔係咁認定嘅，稅局就係話你要將收入還收入，即 A 同埋 B 咧就計入去收入嗰一欄啦，支出就還支出 ，C 同埋 D 咧就當支出，剩翻嗰個先至叫做利潤，咁樣嚟報稅嘅。因為咧，其實你除咗呢個糧單入邊嘅支出之外咧，你可能仲有其他支出噶嘛。咁所以要咁樣咧，係將啲支出歸翻埋一齊，唔可以話係咧出一個 net 數嘅。咁到底啦，你哋會係有一個咩嘅支出咧？咁其實就可以睇下下一頁啦。嗱，下一頁嚟到講咧，就係話咧，因為如果用最簡單嘅例子，你哋用公司車嚟送貨嘅話咧，咁其實就唔需要再話用一個 notebook 嚟記住你哋每次送貨嘅里數啦。然之後又再按呢個咁嘅里數就去
分翻咧幾多時間係自己用車，幾多你送貨用車，跟住按比例扣翻你全年嘅車嘅支出過嚟報稅。咁因為而家係用公司車，所以變咗唔需要扣任何自己車啦。咁啊，所以咧其實咧基本上咧你哋係要做嘅嘢就係話咧，因為你而家變咗係租公司車，每次咧出糧單嘅時候都會有嗰個租車嘅費用噶嘛。咁你相信一年嘅數加起上嚟，如果係超過咗1000磅嘅話咧，咁你就唔好申請所謂嘅叫 trading allowance 啦。因為根據稅局嚟講咧，如果你係申請一個1000磅嘅 trading allowance 嘅話咧，咁就變咗你其他實際支出就冇得扣啦。咁所以如果你實際租車淨係嗰部分咧，都要超過1000磅嘅，咁你真係冇用一個 trading allowance 啦，而係按實際嘅支出嚟扣稅啦。好啦，第二樣嘢可以申請嘅支出咧，就係話用一個所謂 flat rate 去申請一啲所謂 work from home 嘅支出。嗱，就今晚唔係好多嘅啫，咁但係又要咁諗啦，因為其實咧，你哋送貨嗰啲工作咧，其實咧基本上全日咧都喺出邊做嘢㗎啦，根本上就唔喺屋企做嘢嘅。咁但係稅局咧都唔介意一個咁嘅情況啦。總之就係話咧，你係自僱人士聲稱咧就會係 work from home 嘅話咧，咁變咗咧佢就有個標準就係每個月睇下你喺屋企嘅時間有幾耐，跟住就按翻一個標準嘅wage嚟俾一個 allowance你哋，即係俾呢個扣稅你哋啦。咁如果你唔想話俾稅局質疑嘅話，我建議大家都用最低標準啦，即係話一個月入邊咧，你哋係聲稱係25至50個鐘頭咧，就喺屋企做嘢嘅，咁你就可以攞到咧一個月10磅嘅扣稅金額啦，一年就110磅啦，咁就好過冇啦。咁所以咧就大家報一個self assessment return 關於一個做亞馬遜司機嗰啲咧，其實就可以考慮埋呢個支出啦。好，今日到此為止，多謝大家，拜拜。